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我自己覺得好好味又簡單嘅意粉，就係蒜香提魚意粉。Yeah，let's do it！ 食啊！好啦，咩都唔好做，咁啊，首先咧煲咗一餐水，咁啊就係用嚟霎意粉嘅，記住落鹽啊嚇，跟住咧做啲切剁剁功夫啦。第一樣嘢要切嘅咧就係呢啲平葉番西啦，冇錯。咦，太太，你唔係唔食呢一個芫茜嘅咩？係啊，我係唔食芫茜噶。不過呢一個唔係芫茜，佢雖然都叫 parsley， 不過咧呢個 flat leaf parsley 咧係冇芫茜味嘅。而且呢個綠色咧係靚係好睇嘅。於是乎咧我就用咗佢啦，我哋搣咗啲葉出嚟啦，跟住可以咧搭起佢，跟住咧我就會將佢捲起啦，因為咧可以切絲嘅易啲啦。跟住整多兩嘢，咁佢就碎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放翻喺個盤度。好啦，點解要切呢一個平葉番西絲咧？因為咧就個砧板咧會好多濕嘅嘢啊，即係 wet stuff 啊。咁啊平葉番西咧，你見到佢如果佢掂到啲濕嘅嘢之後咧，佢會容易變黑嘅。通常咧，我哋都會最後先至切呢一個嘅。咁啊，但係呢個意粉咧實在太快完成啦，所以咧我哋亦都想慳啲時間。做埋佢先，而家即刻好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切呢一個蒜頭啦。咁我哋咧，其實將佢切片嘅，你可以慢慢切啊，將佢即係切到個形狀好睇啲咁樣啦。如果你冇咁嘅心機咧，就咁切片都得噶啦。好，蒜片切完咯。跟住咧，我覺得係主角啦嚇，提魚啦。anchovies。咁呢個咧，我係嗰啲一啱啱嘅 anchovies 啦。咁啊浸住 olive oil 嘅，咁我就攞咗佢出嚟之後咧，嗱，其實好簡單嘅啫，搭埋佢，跟住再切碎佢就 OK 噶啦。耶！抹埋個砧板，我哋可以埋爐頭開始煮噶啦噃。好啦，水滾，咁我哋咧就煮咗個意粉先。咁啊，我哋咧睇個包裝說明煮幾耐啦嚇。咁啊，如果8分鐘嘅咧，我就煮6分鐘；10分鐘嘅咧就煮8分鐘。OK， 擺咗落去個水度先。好啦，咁啊較咗時間之後咧，我哋喺個平底鑊度開火啦，開始做噶啦。做咩咧？我哋落少少橄欖油啦，跟住咧我哋就放啲蒜片落去啦。東鑊落油 ，OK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要較翻一個細火，我哋慢慢咧將嗰個蒜香咧逼落嗰啲油嗰度。嗱，假如你想嗰個意粉咧個味道再均勻啲嘅話，而你又係覺得辣係冇問題嘅咧，你就可以喺呢個時候咧就加埋呢一個辣胡椒碎啦，唔係胡椒，對唔住，辣椒碎啫，乾辣椒碎。好啦，就係咁啦。而家落嚟咧，等個意粉之餘咧，亦都等埋呢一個蒜油啦吓，喺度炸緊嘅。All right， 咁我哋咧等一等先，轉頭再睇下佢哋變成咩樣。時間啱好啦，咁咧我哋就將呢一個意粉咧熄咗火咯噃，咁然後咧哇搞掂咗啦，擺佢一邊先。而你會見到咧嗰啲蒜頭咧，嗰啲蒜片啊，唔係蒜頭啦，都開始啡色啦，咁 which is 就係 perfect 嘅。咁我哋咧而家落埋嗰啲提魚，跟住咧開一個中火，好啦，然後咧就落你嘅意粉啦。哇，好香啊！嗰啲提魚嗰啲，哇，鹹香味真係正。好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會加翻少少 pasta water 嘅，啲咁多啦，半殼到啦。哇，正，多啲咁多 pasta water， 個火可以大翻啲啲，正，已經有汁啦，食嘢啦喂！食嘢啦喂 ！Yeah， 嗱我咧。最後咧加咗啲帕瑪神芝士，你會發現咧我係冇落過鹽，又或者黑胡椒碎喎。點解啊？因為咧嗰啲提魚鹹啦，跟住咧嗰啲帕瑪神芝士咧又係鹹嘅。OK， 咁如果你唔中意帕瑪神芝士嘅話嘅咧，你唔好落住，你可以覺得唔夠鹹嘅話咧，就加翻啲鹽就 OK 噶啦。OK， 好嚟啦，哇，正 ，nice， 我買啦。啱啱好，仲要唔記得，我哋落咗啲 pasta water 噶嘛 ，pasta water 入邊咧，即係煮意粉嗰啲水啊，
都有鹽㗎，咁所以咧你要留意啦，唔好盲中中咁話太太話落㗎咁樣，咁嘣一聲又灑晒鹽落去，咁啊鹹到啲屎啊 ，OK？ 咁所以咧試一味先，咁而我咧因為煮過啦嚇，咁所以咧就啱晒我口味嘅，好好食，好好食，好好食，記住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啊！食多住先。